弟兄姊妹平安，大家早晨。個咪太大聲咗啊！好，喺我哋未領受神話語之前呢，讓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今天早晨你帶領我哋眾人嚟到你面前敬拜你。主啊，呢個時候我哋有一段嘅時間嚟到聽你嘅聲音，嚟到明白你嘅話語。求主你向我哋說話，好叫我哋清楚聽到你嘅聲音，亦都明白你嘅心意。主，我哋將以下嘅時間恭敬交上，我哋懇求父神你親自嘅嚟到帶領，親自嘅嚟到祝福。我哋咁樣祈禱感恩，奉耶穌聖名而求，阿們。弟兄姊妹，今日要同大家思想嘅經文係取自啦呢個撒母耳記上第3章1到10節。咁樣呢度嘅經文呢，我相信如果大家讀呢個第3章1到10節嘅時候呢，都會好熟悉，因為裏邊呢係講到一個嘅古仔，係講到一名嘅先知啊，呢個撒母耳。但係呢個撒母耳呢，係仲喺年紀細嘅時候，佢喺度學習緊，佢喺度成長緊嘅故事。嗱，弟兄姊妹，我哋睇經文嘅時候，即係撒母耳記上第3章。當時候嘅撒母耳年紀好細，就俾佢嘅阿爸佢阿媽啦，就帶到聖殿嚟到全時間嚟到去侍奉神嘅。嗱，嗰度呢，佢就跟咗一位啦好有經驗嘅老祭司從呢個老祭司嘅以利，呢個老祭司嘅名叫以利嘅身上呢嚟到學習。嗱，弟兄姊妹，其實如果你睇呢段嘅經文嘅時候，一開始就經文就拋出我哋一個好重要亦都好現實嘅問題就係乜嘢呢？侍奉神係幾時候先至開始㗎？弟兄姊妹，你有諗過冇啊？侍奉神係幾時先至開始㗎？係咪等到你完全18歲啦，長大咗啦，成熟咗啦，你先開始侍奉神呢？定係等到你有經驗過後先嚟侍奉神，或者係定係等到你退休過後先至嚟到侍奉神呢？嗱，弟兄姊妹我哋幾時要嚟到侍奉神呢？定係等到我哋嘅仔女大晒啦手上啦，好似冇咩嘢做啦，依家得閒咗啦，我哋先至能夠認真聽神嘅聲音。嗱，弟兄姊妹，我相信我哋已經進入咗呢個2026年，我哋喺2026年嘅路上。嗱，每到新一年呢，大家都會問一個好常問嘅問題，今年我嘅計劃係乜嘢？我哋要行嘅方向係喺邊度？嗱，教會要往邊個邊一個嘅方向去？嗱，弟兄姊妹，我哋每一日唔係冇聽到聲音，而係我哋聽到嘅聲音實在太多啦，因為每日呢我哋聽到嘅聲音呢就喺嗰啲新聞媒體手機群組甚至乎專家朋友無數嘅活動不停嘅推動。我哋喺咁樣嘅環境裏頭，嗱，今日嘅經文呢就重重嘅就邀請我哋要停低問一個最根本嘅問題。今日如果你愛聽聲音，你要聽邊個嘅聲音？弟兄姊妹，我哋仲可以聽神嘅聲音冇啊？或者講真實一啲我哋肯唔肯停低落嚟謙卑嘅今日去聽神嘅聲音？嗱，弟兄姊妹難道你唔相信神嘅一句話係勝過世上所有嘅說話？嗱，但係今日嚟到教會，我哋發現一件好奇怪嘅事情，呢個好奇怪嘅現象，我哋亦都唔陌生。就係今日好多嘅基督徒當佢哋喺侍奉上，佢哋非常之熱心，哇，做呢啲做嗰啲，但係一講到嚟崇拜，一講到嚟祈禱，講到安靜等候神、聽神嘅聲音嘅時候呢，就覺得好似有啲悶喎，禱告會好悶嘅喎，下次牧師我見你參加禱告會弟兄姊妹喺撒母耳記上第3章，正係一段神講說話，人要學習聽佢嘅聲音嘅經文。呢個唔係一個我話呢個先知好成熟嘅故事，而係一個好年紀細又冇經驗卻願意受教
肯聽神聲音嘅細路仔撒母耳。嗱，弟兄姊妹，今日我要透過3點要同大家分享，我哋一種學習但願我哋能夠時常保持謙卑嘅心，願意聆聽神話語，咁樣神嘅話語咧就會必定臨到我哋嘅。好啦，弟兄姊妹，我哋睇第一點，就係第一個重點，屬靈低潮中，神仍然在講話。嗱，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第一個重點。喺我哋嘅屬靈低潮當中咧，神依然會對我哋講話噶。讓我哋睇撒母耳記上第3章第1節，呢度咁樣寫噶：童子撒母耳嚟到以利面前侍奉耶和華。當那些日子，耶和華嘅言語稀少，不常有默示。嗱，弟兄姊妹，如果你睇呢一節一開始嘅時候，就點出咗以色列人當時候嘅嗰個情景，即是撒母耳個時代係一個屬靈好低落嘅時代。神嘅話語稀少，跟住異象咧就唔常有，屬靈領袖以利眼目昏花。呢個唔係指呢個以利佢老咗，身體軟弱咗，唔係，係講到佢喺屬靈分辨嘅事情上已經遲鈍咗。嗱，弟兄姊妹，我哋睇到當時候係一個咩世代呢？當時候嘅時代呢，唔係一個復興嘅時代，而係以色列信仰好冷淡，屬靈好黑暗嘅一個嘅時期。弟兄姊妹，咁樣我哋要注意一件嘅事情呢，就係喺一句裏頭，神嘅話語並冇沉默，冇講說話。你睇落去嗰個經文當那些日子，耶和華嘅言語稀少，唔係講完全冇講說話，係有講說話嘅。神話語亦都喺當時候咧咁低潮，依然向佢嘅子民講說話，俾佢哋嘅子民嚟到聽到佢嘅聲音。嗱，嚟到今日，我哋睇到2026年嘅世界，講真我哋可能我哋嘅世代比撒母耳嘅時期更加嘅黑暗，啱唔啱啊？更加嘅混亂。嗱，每一日啦，我哋面對啦嘅世界係咩世界咧？係噪音更多，資訊更多，意見更多，專家更多。放眼啦，依家目前最精彩個國家之一咧，恐怕就係嗰個邊個就係美國啱唔啱弟兄姊妹，如果你有追新聞嘅，你又睇到美國呢個國家係好奇怪依家最近佢所做嘅嗰啲舉動美國呢家係全球爭最多債嘅一個國家，債務高達38.5萬億。1億已經好犀利噶，仲係38.5萬億。單單佢哋一年要還嘅利息就要超過$1000。弟兄姊妹，按嘅道理講話美國嗰啲人民應該好緊張啱唔啱？但係你知唔知道美國嘅總統咧，好似睇起嚟一啲都唔擔心嘅喎。呢個特朗普一啲都唔擔心嘅喎。咁我哋一進入2026年咧，就做咗咩事咧？就即刻出擊用激進嘅手法去襲擊人哋嘅國家跟住咧甚至咧將嗰啲人哋國家嘅石油搬翻去自己國家賣。哇，犀利喎，係咪好犀利繼續落去點繼續落咧，佢就最近就佢自己成立一個和平委員會，仲大聲講我要呢個和平委員會要代替呢個聯合國。咁樣咧，佢就邀請好多國家嚟到加入呢個和平委員會條件有2個嘅。第一咧嘅條件咧就係你加入呢個嘅委員和平委員會，你話俾10億嘅美元嘅嗰個嘅會員費，即係你入呢個嘅委員會你咩都唔使做嘅。但係第一個條件咧，你要俾10億美元，幾好撈喎，係咁第二個條件咧就係你哋嘅和平委員會咧，你講晒都好，你點樣決定都好，但係最尾咧係我話事先算數，一言堂。弟兄姊妹究竟有邊個國家會買佢嘅單呢？我哋拭目以待啦我哋就唔講呢度啦不過咧如果你睇依家佢所做嘅嘢咧，真係有啲瘋狂因為我哋睇到呢個特朗普佢之前係一個大企業家佢係用緊世界嘅手法去做生意嘅手法嚟到管理呢個世界
甚至乎我哋可以講啊，依家佢用嘅嗰個生意嘅邏輯啊，就係我係大老闆，你哋全部係小股東，所以你哋要聽我更值得反思嘅係，弟兄姊妹好多美國嘅基督徒，當呢個特朗普上任嘅時候，哇！佢哋全部好興奮個個哇！哈利路亞，感謝主！特朗普係神揀選嘅，弟兄姊妹，特朗普係神揀選噶，嚟到拯救呢個世界噶，拯救美國噶。弟兄姊妹，我好想直接問一句：你今日仲信冇？特朗普係神揀選嘅冇？好艱難咯，因為我哋睇到佢嘅舉動慢慢帶入呢個世界進入一個好混亂價值觀顛倒但係從神嘅聲音嚟睇，個角度嚟睇，我哋好容易真係被我哋講嗰神嘅聲音被淹沒但問題，弟兄姊妹，唔係神冇講說話，而係我哋係唔係真係認真去聽神嘅說話，去認真聽神嘅聲音。弟兄姊妹等候神嘅話語，等候神嘅聲音係一門功課嚟噶，佢唔係一個即食麵嚟噶。弟兄姊妹，如果你以為今日等候神嘅聲音好似即食麵3分鐘就搞掂咁你就大錯特錯因為咧連耶穌一個好出色嘅門徒使徒保羅佢都需要喺沙漠裏頭佢未出嚟侍奉保羅係一個咩？係一個好有知識嘅一個嘅門徒嚟嘅。佢未做門徒之前佢好犀利嘅，真係到嗰啲博士級點解佢仲需要喺沙漠學習3年，等候神嘅聲音先出嚟侍奉呢？弟兄姊妹，我哋睇到一件嘅事情，就係以色列喺黑暗當中佢等咗好耐，但係最尾神就揀選撒母耳，俾佢嘅聲音再臨到呢個世界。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要相信神喺低潮當中，就算你人生嘅低潮當中，佢都依然會同我哋講說話，同你講說話。呢個係第一個重點。咁我哋睇第二個重點啦。第二個重點就係講到神喺我哋以為平凡嘅時候呼召弟兄姊妹，呢個係第二個重點，就係神喺我哋以為最平凡嘅地方呼召我哋。撒母耳喺咩地方聽見神嘅呼召呢？弟兄姊妹，不如我哋讀繼續讀呢個撒母耳記上第3章第4節到第5節，呢度咁樣寫：耶和華呼喚撒母耳，撒母耳說：我在這裏。就跑到以利那裏說：你呼喚我，我在這裏。以利回答說：我沒有呼喚你你去睡吧。他就睡了。弟兄姊妹，你睇段嘅經文你又睇到啦，好特別噶。神呼召撒母耳嘅時候咧，唔係喺聖殿咁莊重嘅地方呼召呢個撒母耳，亦都唔係撒母耳獻祭嘅時候呼召撒母耳，係喺邊度係喺夜晚黑，跟住咧好靜嘅時候咧，差唔多佢有瞓覺咧，神就呼召呢個撒母耳。弟兄姊妹，你有冇發現神唔係等撒母耳企好位置，着袍預備好最好嘅狀態先同佢講話，反而咧佢係喺撒母耳最放鬆、最日常、最諗唔到嘅時候同撒母耳講說話。弟兄姊妹，今日如果神同你講說話係喺夜晚黑嘅，即係你臨瞓覺嘅，神同你講Evangeline， 我要同你講說話啦，我係神啊，你會點樣同佢講咧？你會點樣回應咧？呢度邊個瞓覺係喺10點之前瞓覺噶？有冇有嚟，請你舉下手啊！你肯定聽唔到神嘅話語噶啦，係咪啊？弟兄姊妹，而家神喺夜晚同你講說話嘅時候，你會點樣回應咧？你會同神講：神啊，我而家好眼瞓啊，你可唔可以聽日朝頭早先同我講話俾我瞓咗覺先啊！弟兄姊妹，神就喺咁樣嘅時候，即係撒母耳臨瞓覺嘅時候嚟到呼召佢。弟兄姊妹，我哋要唔好以為咧神咧
每一次同人講説話咧，一定係轟轟烈烈㗎嚇。哇！神一講説話嘅時候，劈下啲雷閃電，跟住哇，全部哎呀，呢個係神啊，同我哋講説話嘅時候啦，未必嘅喎。好多時候咧，神同我哋講説話咧係用微小嘅聲音係靜雞雞同你講説話嘅。我相信第一節目當中啦，都有坐飛機㗎，係咪啊？咁我坐飛機咧，俾着我咧就冇咁富有啦，我淨係坐經濟位啫 ，economic class。我相信當中啦都有坐 business class 啊、頭等艙個位㗎，啱唔啱啊？不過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喺飛機上你係坐頭等艙又好，坐經濟位又好，嗰個飛機師嘅聲即係每一次報告嘅時候係大聲定細聲啊？冇聲出嘅，你哋冇坐過飛機咩？你有邊個有坐過頭等艙又坐過經濟位㗎？特別如果你坐過頭等艙經濟位，你要有發現呢個嘅司機有即係飛機嘅司機有大細超過冇？哇頭等艙哇講話大聲啲，跟住經濟艙講話細到你都聽唔到講乜嘢。我每一次咧我坐飛機咧，我就聽唔到個飛機師講咩嘅，講好似講咗好似等冇講嘅，好通常都係咁樣啦。I'm Captain Gu. Good morning. We are going to fly on. Now the weather is very good. 33 Celsius. 你咁噏下啱冇啊？弟兄姊妹，神嘅聲音就好似飛機師咁樣，有時你唔認真你都聽唔到。弟兄姊妹，我哋值得留意嘅係神呼喚撒母耳嘅時候，撒母耳係唔認得神嘅聲音嘅喎。如果你繼續睇經文嘅時候撒母耳真係唔認得神嘅聲音，以致咧佢必須要去到佢嘅師傅以利3次去問，係咪你同我講話？以利講唔係，差唔多最尾一次嘅時候，以利講呢個係神同你講説話，你只係去回應神僕人敬聽就得咗。弟兄姊妹，我哋可以睇到撒母耳去揾以利，唔係因為撒母耳缺乏信心，而係喺當時候撒母耳真係唔認識神嘅，佢亦都缺乏同神相交嗰個經驗。但係感謝神，神冇因為撒母耳冇聽我嘅聲音完全冇理佢放棄佢，而係神係接着呢個佢嘅師傅內心嘅嚟引導佢，教導佢點樣去回應神嘅聲音。弟兄姊妹，今日我哋聽神嘅聲音，從來唔係我哋信咗耶穌幾耐我哋又懂得聽神嘅聲音，而係神咧係要我哋學習呢個功課嘅。嚟到2026年，弟兄姊妹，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就係，無論你年紀幾大今日都好，你信咗主幾耐都好，你侍奉主幾多年都好，但係我哋有唔有依然保持一個謙卑嘅心嚟聽神嘅聲音？我哋有唔有喺神嘅面前時常渴慕講，神我想聽你嘅聲音更加嘅清楚就算我依家我聽唔明或者我仲未識去聽你聲音，但係我願意學習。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第二樣嘅事情。神咧係睇我哋去揀説話嘅對象，唔係睇我哋嘅身份高低，而係睇我哋有唔有一顆願意聆聽神嘅心。呢個係第二個重點。而我哋嚟到第三個重點，我哋就睇啦，真正聆聽係來自謙卑順服嘅回應。弟兄姊妹，呢個第三點啦，要同大家分享嘅。真正嘅聆聽係來自謙卑順服嘅回應。我哋繼續睇呢個撒母耳第3章第10節。耶和華又嚟站着，像前3次呼喚說：撒母耳啊！撒母耳回答說：請說，僕人敬聽。弟兄姊妹，第3章第10節呢度咧就係撒母耳回應神嘅一個嘅一個方式，就係講到咩？佢講咩？僕人敬聽。到咗第4次嘅時候，撒母耳就學識呢個關鍵嘅説話啦。神啊，
你要同我講話，你就講啦，僕人敬聽。弟兄姊妹，呢句說話係非常之重要噶，唔係講，哎呀主啊，你講咗我就考慮下先啦你講嘅說話啦，或者主啊，你講咗睇下我就考慮你講嘅說話合唔合理啊，或者神啊，你講嘅說話我遲啲先回應你啊，唔係噶。弟兄姊妹，呢度敬聽係有帶着意思噶，敬聽咧喺度咧就係表示撒母耳係帶着順服預備行動嘅意思，唔係聽咗就算數，係聽咗過後咧佢係預備咗順服神嘅嗰個說話噶。今日弟兄姊妹，我哋最大嘅挑戰係乜嘢咧？我哋最大嘅挑戰唔係聽唔到神嘅聲音，有時候我哋最大嘅挑戰係聽到咗但係未必一定順服噶。我哋時常咧好習慣嘅，唔係聽神嘅聲音，而係聽自己嘅聲音。接受咧一啲咧只係對我哋有益處我哋覺得舒服嘅聲音，啱唔啱啊？如果今日你祈禱，神同你講，當你對生活愛放棄嘅時候，神忽然間一句說話，唔好放棄，繼續嘅嚟到堅持落去，你會好大激勵噶。神同我講說話，呢個幾好幾激勵啊！但係弟兄姊妹，如果今日神同你講說話嘅時候，佢未必講一啲你舒服嘅說話，你會點樣嘅回應呢？譬如今日神同你講，我睇到你生命中有黑暗嘅地方，你要認罪悔改你心裏面有奸淫，你要認罪悔改，你會唔會聽神嘅聲音，真係認罪悔改？弟兄姊妹，如果神嘅聲音今日同你講，你去，我差遣你去宣教，去做神嘅事工，去照顧嗰啲孤兒寡婦，去照顧嗰啲外勞，神真係呼召你嘅時候，真係同你講說話嘅時候，你要回應冇？呢啲唔舒服嘅，係咪啊？問題係弟兄姊妹，我哋肯唔肯好似撒母耳咁樣，真係講僕人敬聽，僕人順服。弟兄姊妹，新約裏邊亦都有同樣嘅例子嘅。耶穌呼召佢嘅門徒嘅時候，譬如嗰啲彼得安德烈、雅各、約翰一聽到耶穌嘅呼召，就即刻放低佢哋所有嘢嚟到跟隨耶穌。或者弟兄姊妹，你要問，神講說話一定要聽嘅咩？神講說話我唔聽唔得嘅咩？啱唔啱啊？弟兄姊妹我哋有咁樣嘅疑惑，但係弟兄姊妹，今日要翻我哋一個最基本嘅問題，今日你對神嘅認識係有幾多？點解神講說話我一定要聽？弟兄姊妹，我哋要知道耶穌有一個門徒係好出名嘅，就係嗰個保羅使徒保羅佢係好高知識嘅，佢信咗耶穌過後但係佢要用好多時間喺沙漠裏頭靜等候神跟住過後先侍奉。咁好多人有時去問，嗰3年嗰保羅幾年喺嗰沙漠裏頭做啲乜嘢咧？弟兄姊妹，保羅等候神，我相信佢有讀翻嗰舊約嘅，佢明白整個我哋基督徒嘅信仰。咁保羅一讀書嘅時候咧，一讀聖經嘅時候咧，佢一定翻去噶啦。以色列人嘅祖宗就係亞伯拉罕。弟兄姊妹，我哋知道亞伯拉罕嘅故仔啱唔啱？咁亞伯拉罕佢有一擺佢就用嘅刀去殺嗰個佢嘅仔以撒。你估保羅冇疑問嘅咩？點解呢個亞伯拉罕可以落得手攞刀殺呢個嘅佢嘅仔咧？佢仔嚟嘅喎，攞刀嚟殺個仔你做得出我哋都認識呢個摩西，保羅都認識噶嘛，摩西嘛，佢讀翻舊約嘅時候摩西嘛，話摩西去到紅海神叫佢咩？攞起個杖高舉嘅時候，紅海就分開。你試下諗下你自己係摩西舉嘅杖神喺你後有追兵
差唔多我死噶啦，舉起杖紅海分開啦。你相信冇？點解耶穌嘅門徒，耶穌一講說話跟從我，嗰啲彼得全部放低所有嘢跟隨耶穌咧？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翻去我哋對神嘅認識。有一個神學家佢就講咗個說話，佢就問咗個問題：上帝係邊個咧？弟兄姊妹，我亦都喺呢度啦，嚟挑戰大家呢個信仰。上帝係邊個咧？我哋成日認識上帝啱唔啱？係好偉大嘅，哇！神好偉大嘅。咁呢個神學家繼續講啦。如果今日咧，你認識呢個上帝咧，係可以用形容詞去形容，即是呢個上帝咧，好似山咁高，海咁深。呢個上帝咧，係有限公司嚟嘅。但係如果你到一個地步，你無法可以形容呢個上帝偉大到你無法可以形容呢個上帝咧，呢個上帝就係真噶啦，就係真係偉大到佢講嘅說話你就要聽。弟兄姊妹呢個亞伯拉罕佢可以用刀殺佢嘅仔因為佢對上帝認識，佢相信呢位神就算殺咗佢仔，佢相信神可以使佢仔復活，所以先落手噶。佢對神認識到咁樣嘅地步。摩西佢對神嘅認識係喺出埃及嘅時候就開始認識神降十災，佢一直經歷神蹟，佢到一個地步神叫佢起個像佢就起像。耶穌嘅門徒點解放下一切跟隨耶穌咧？耶穌嘅門徒睇到耶穌係救主彌賽亞，佢哋知道哇！呢個耶穌係值得去跟從嘅，所以即刻放低所有嘢嚟跟從耶穌。弟兄姊妹，我唔知道你喺聽神嘅聲音係喺咩階段，但係每一次我喺屋企我自己祈禱嘅時候，我成日同神講：神我成日真係同神講兩三句說話。神你知道我心裏面嘅發生嘅事，我喺你面前咧冇得隱藏，你大到一個地步咧，你知道晒，所以我喺你面前咧，我認罪悔改。我每一次我都要喺你面前唔係好自大咁咯，而係喺神嘅面前認罪悔改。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再一次唔係單單講撒母耳嘅故事，而係更加翻到一個我哋基督徒要學習一個屬靈嘅真理，就係我哋喺呢個咁混亂嘅世界，我哋要相信神仍然講話，而我哋是否願意真係放低我哋嘅所有嘅事情嚟到安靜聽神嘅說話？弟兄姊妹但願我哋2026年唔係我哋喺侍奉或者任何事情上我哋做得更多更快，而係我哋喺侍奉上或者喺我哋嘅生命上，我哋有唔有更多聽到神嘅聲音，更清楚神嘅聲音，你緊緊跟隨耶穌。我哋一齊嚟祈禱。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多謝你嘅話語教導。我哋求主你賜給呢段嘅經文，讓我哋再一次反思。主我哋嘅生命有冇有認真嘅嚟聽神嘅說話？我哋願唔願意去聽神嘅聲音去做事？定係我哋憑着我哋嘅血氣，跟着我哋嘅喜好去做任何事？父上帝，我哋時常都渴慕你，但係我哋又唔願意花時間靜低落嚟親近你。主求你接納我哋嘅軟弱，求你再次嚟到帶領我哋回有每一個
我哋喺新嘅一年裏頭，主，我哋學習呢個屬靈嘅功課，去操練。主啊，我哋相信你會同我哋每一個人講說話。我哋求你嘅說話臨到我哋嘅生命當中，讓我哋嘅生命係更加似耶穌基督嘅，讓我哋嘅生命係有活出天國嘅價值嘅，讓我哋嘅生命係討神喜悅嘅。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聖名而求，阿們。